Hello， 大家好，我係 Alfred， 我而家咧就喺東涌嘅喜來登酒店，咁今晚咧就會試一試佢哋呢度嘅自助餐啊，正價嚇係668蚊加一嘅。咁但係食自助餐咧，我哋就好少睇正價嘅，因為通常都有啲優惠噶嘛。咁如果喺某啲網站嗰度去訂位的話咧，其實最多咧可以有7折嘅。咁就算你喺翻佢哋酒店官網訂位咧，都會有7、5折。咁如果以而家嘅市價去計嘅話咧，咁其實呢個價位咧都算係相當平㗎啦。咁但係我今日咧都唔係用呢個價位嘅，因為咧我咁啱就喺佢哋嗰個官網咧就睇到佢哋有一個 staycation 嘅 package， 咁就係1485蚊。咁然後嗰個房價咧就完全可以轉翻做一個 dining credit， 就用翻喺佢哋任何一間餐廳，包括自助餐嗰度嘅。咁但係如果佢哋係用 dining credit 嘅話咧，咁自助餐咧就變咗係要用正價啦，就冇折嘅。咁但係儘管如此咧，我計落咧就發覺其實咁樣嘅話咧，你用正價去食餐自助餐，咁間房咧其實就將近係唔使錢㗎啦，即係好似送俾你咁樣嘅。咁對我嚟講咧，咁例如我而家就可以坐咗喺間房度，即係拍下啲 opening 啊，咁都幾方便。咁所以咧，我就揀咗係 join 佢哋嗰個 staycation， 就唔係就咁用7折嚟到食飯嘅。作為一個由細打機打到大嘅男人，我深明係咁撳掣喺槍林彈雨中又射箭又出魔法嘅快感。如果你同我一樣咁中意刺激，就要留意呢一隻手機遊戲 Rush Royale。而家用我 info box 嘅連結或者係掃描呢一個 QR code 咧，就可以免費 download 呢隻 game， 仲可以獲得特殊大師寶箱獎勵，其中包括金幣、卡組、魔法塵埃，可以兌換傳奇卡片。如果你用嘅係 iPhone 咧，就記得喺第一次玩嘅時候咧，允許 App Tracking， 咁先可以攞到個寶箱嘅。呢一款遊戲咧係塔防同紙牌遊戲嘅混合體，大家嘅任務咧就係保衛你嘅堡壘啦，避免受到怪物嘅攻擊。玩家可以升級英雄，又可以將佢哋合體，要思考唔同嘅策略去打贏對手。而且呢個遊戲咧唔會佔用太多嘅時間，玩一局咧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輕輕鬆鬆排隊等位食飯咧就可以消磨下時間啦。最後再提下大家，用 info box 嘅連結或者係 scan QR code 咧就可以免費 download Rush Royale， 會有特殊獎勵，唔用我條 link 咧就冇嘅。咁有獎勵就梗係更加好玩，更加犀利啦。詳情記得睇 info box， 獎勵數量有限，想玩就要快啦。一開波帶大家睇睇環境，地方好大，所以座位都分開咗幾區，幾區嘅佈局同啲枱凳都有少少唔同，有啲位會舒服啲，有啲位就差少少。餐廳其中一面呢係落地玻璃，但係就冇景睇嘅。晚飯時間早入場嘅話，仲有啲西斜添。擺位嚟講呢，就算幾鬆動。自助區嘅設計好人性化，可以喺幾個方向同時攞嘢食，唔會逼埋一齊。通道又超級無敵闊，好多位行，亦都同座位嗰邊完全分開。呢間餐廳就稍為傾向重視熱分少少，冷盤同甜品區就細啲啲，叫做乜嘢都有啲啦。呢個價位我都收貨。今日呢度咧就有久違了嘅生蠔啊，仲有4款添喎。咁咧就每次咧就可以攞2隻嘅。嗱，咁我而家碟裏面咧就有2隻生蠔啦，一隻大啲，一隻細啲。大啲嗰隻咧就係美國蠔嚟嘅，咁細啲呢隻咧就係愛爾蘭蠔啊。呢個愛爾蘭蠔咧就係太薄肉太瘦啦，咁變咗淨係就好有嗰個裙邊嘅感覺，就唔係好食到蠔身嗰個肉質嘅。味道方面咧，佢係少少海水味，鹹鹹地，就冇乜其他味㗎啦，單調啲嘅呢個。食下個美國蠔，咁呢個美國蠔咧就都幾 creamy 嘅，食落去咧會清甜少少。繼續試埋另外2款生蠔，咁跟住咧呢一個係 UAE 嘅，睇落去咧都有少少係太瘦啦，即係同頭先嗰隻愛爾蘭蠔有啲似。咁啊，唔係淨係我攞呢隻嘅，即係佢擺喺度嗰啲咧都係咁上下 size 㗎啦。
佢都係淡口一啲，冇乜味嘅。咁啊，食埋隻法國蠔，呢隻法國蠔都係極度淡口啊，完全食唔到啲蠔應該要有嘅味道嘅一啲元素喺度，好淡口嘅呢隻。嗱，咁生蠔就一般啦，咁但係呢，而家自助餐會有生蠔提供嘅酒店呢，已經係極少㗎啦，已經係少到近乎冇乜㗎啦。咁所以如果係中意去自助餐食生蠔嘅朋友呢，其實呢個應該係你為數不多嘅選擇嚟嘅。咁然後佢擺喺度呢，因為今晚個場呢都唔係太爆，其實我而家目測呢入座率呢係低於一半嘅，可能3、4成嗰隻。咁所以變咗呢，就係完全唔使等，埋去就可以攞，咁啊可以不停咁食啊！佢哋嘅冷盤呢，就同甜品呢，就擺埋喺同一個圈裡面嘅，即係可以話同一張台咁樣樣啦。咁啊，一人一半咁樣。咁所以其實佢甜品同埋冷盤呢，嗰個款式選擇上面呢，就唔算話太多。咁冷盤方面呢，嗱，除咗凍海鮮，除咗日本嘢方面呢，咁佢就有幾款沙律啦。咁然後就會有少量嘅 cold cut 嘅。熱葷就好多選擇，而且好多中式嘢。多到可以將中式同西式嘅嘢咧分開2張台嚟放啊！但係除咗重頭戲嘅焗波籠之外，其他菜式嘅水平就一般。特別係睇起嚟唔太差嘅點心呢，其實都幾難食，好似啲急凍貨咁。今日呢度呢，就同上次萬麗海景個做法一樣啦，就係你見到佢凍海鮮嗰邊呢，就冇咗一啲凍嘅波籠嘅，咁佢呢，就將啲波籠呢，就攞咗去做熱葷，咁呢，同樣呢，都係攞去做一個 grill 啦。咁今日呢一度呢，就係做一個我而家望見呢，就應該係一啲蒜蓉牛油焗咁樣嘅做法啦。咁上一次萬麗海景呢，就係用芝士焗嘅，咁啊兩個焗法唔同。嗱，關於將呢個波籠攞去做熱葷，唔擺去冷盤呢，今日呢度呢就比起萬麗海景呢更加徹底，就係佢連個鉗呢都攞埋去焗，大嚿啦，我都唔切啦。佢今日呢度嗰個火候就好過萬麗海景好多好多。萬麗海景嗰個係已經係熟到11成熟，咁啊食落去好韌嘅。咁今日呢個呢就啱啱好嘅嚇。即係如果你係中意食海鮮、食蛋白質又唔想食好多肉嗰啲呢，咁其實嚟呢度主攻呢個㗎可以 OK 喎。今日呢個好少有㗎啦，而家玩新鮮波籠熱葷。呢一邊呢就係西式熱葷，雖然唔係好精緻，但係都係嗰句啦。呢個價位我覺得係咁上下。最有進步空間呢係個意大利飯同意式小雲吞。意大利飯煮得太爛，小雲吞個皮呢就太硬。好啦，跟住呢就食肉咯喎。咁今日呢度有2款啦，一牛一豬。咁啊食咗個牛先。咁嗰個牛呢就係一個 prime 嘅肉眼嚟嘅。prime 嘅肉眼嚟講呢，呢一塊就屬於正常合格水平啦，唔算特別好，又冇話好差嗰種。咁但係呢，有一樣嘢要講呢，就係呢，我覺得佢嗰個鹹度呢係略淡咗啲啲。咁跟住呢，我哋食下塊豬啦。咁塊豬係咩嚟呢？佢就叫做帶骨嘅燒豬扒。咁可以見到呢，其實佢個邊位呢，佢係應該係做到係脆咗嗰種嘅。嗱，豬扒切落去呢就好腍啊！今日呢，我覺得塊豬呢仲好食過塊牛啊！嗱，個豬肉呢，雖然你眼望啦，覺得好似佢都幾瘦幾乾咁啦，但係食落去呢，一啲都唔瘦唔乾嘅喎，你仲覺得佢有少少濕潤。跟住呢，就俾大家睇下呢個啱啱攞嚟嘅呢一個呢，係有個蠔皇燜嘅鮑魚，然後有嚿西蘭花咁樣啦。咁呢個呢，就唔係任食噶啦，呢個呢，就係每位一客咁啊，食到咁上下，佢哋一次過即係出俾所有食客咁樣嘅。
咁啊埋台派㗎啦，呢一個係。其實呢啲即係咁細隻嘅鮮包呢就好平，咁所以呢，我又唔係太過欣賞或者覺得有必要喺自助餐即係咁樣出一碟一份咁樣嘅嘢俾食客。一係就即係索性做大份少少，再靚少少，即係求其喺側間搭多隻鴨掌啊，搭多嚿冬菇啊，咁即係大份翻啲靚啲，可能會好睇啲。今日呢度呢就有兩款湯嘅，一中一西。咁嗰個中湯呢就係一個椰子雞湯，咁啊 Kit 都啱啱試咗啦。佢呢度嗰個椰子雞湯呢，就唔係嗰啲好清甜嘅椰子雞湯，而係一個呢老火嘅椰子雞湯。所以佢嗰個味道呢，就係比較濃郁啦，而且呢係比較混濁少少嘅。咁佢哋嗰個西湯呢，就係一個蘑菇湯啊，咁見到呢，亦都係非常之傑撻撻嘅，因為佢係打碎晒啲蘑菇去煲噶啦，真材實料。咁呢個呢，其實呢，如果你飲一碗啊，再食多件包呢，就已經可以走得噶啦，好飽嘅呢一個。咁啊試一試先，聞落去好香嘅呢一個。咁我自己個人口味呢，甚至乎仲覺得可以唔需要咁濃，因為當濃到咁嘅時候呢，其實嗰個蘑菇味呢，就已經會係有少少即係苦澀味出咗嚟。熱情果生果蛋糕，底層係朱古力蛋糕，中間係熱情果芒果 mousse， 上層嘅鏡面咧為成個蛋糕帶翻啲果味嘅酸同埋清新。Oreo 芝士蛋糕 cream cheese 根本上完全冇存在感啊！上面咧再加咗一層好甜嘅忌廉，甜到太高啦，食咗一啖已經覺得好膩。蘋果合桃批，合桃同蘋果肉咧都落得唔夠多啊，但係好在呢個酥皮做得夠鬆脆，如果多翻啲果肉同埋合桃咧，會更加中意。四季桔蛋白撻，中間層四季桔果醬好酸嘅，襯翻個好甜嘅蛋白霜喺上面，中和翻個酸味，成個配搭我幾中意。呢一間酒店呢，其實都新過下啦，因為佢係2020年嘅年尾開幕嘅。咁呢2-3年咧，其實都不時會有觀眾咧留言咧，就講話想睇下呢一間酒店。咁點解我一直都唔嚟呢？咁通常都係得一個原因嘅啫，就係因為呢間酒店咧曾經係接觸過我嘅。咁其實佢哋啱啱喺20年年尾開幕嘅時候啦，咁然後喺21年即係香港啱啱開始興 staycation 嘅時候啦，同埋22年佢哋之前有啲新餐廳要開幕嘅時候咧，咁佢哋分別有3個marketing 嘅同事咧都有聯絡過我，就想我過嚟即係試食啊，然後出下啲鱔稿咁樣嘅。咁所有觀眾都知㗎啦，我哋呢個頻道咧係從來唔接任何類型嘅鱔稿嘅。咁通常咧，即係如果我知道嗰間酒店嗰排係會出鱔稿的話咧，咁我自己就會有少少避忌啦。咁我就會有一段時間咧唔去嗰間酒店嘅。嗱，咁大家聽到呢啲咁樣嘅故事咧，就唔需要太緊張。因為咧，其實咧，酒店又或者餐廳去邀請人去免費試食啊，或者出鱔稿咧，其實都係非常非常普遍、好經常都會做嘅嘢嚟嘅。點解有啲酒店可能我以前拍過，然後今次重拍又唔拍，又或者有啲酒店我咁多年以嚟都唔拍，明明佢都幾受歡迎，都幾出名，點解我一直咁多年都唔肯去呢？咁通常都係因為呢啲原因嘅，所以亦都唔係淨係得某一間酒店係咁，大家又唔需要將嗰個注意力咧完全擺晒佢度啊。其實呢個問題係好普遍嘅。咁啊，講翻今晚餐飯啦，嗱，頭先一開手就講過啦，呢度呢600零蚊，咁如果大家經某啲網站訂，仲可能有7折啊、7、5折咁樣。咁呢一個收費呢，如果喺近呢半年嘅市場價格嚟計嘅話呢，就算係即係最平嗰陣㗎啦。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樣咁啱要過嚟瞓，或者係 book 咗佢哋嘅 staycation 咧，
你哋嗰個 dining credit 咧，如果攞去呢間餐廳去食佢嗰個自助餐咧，絕對唔會覺得俾佢揾笨嘅，因為真係而家有啲酒店咧做 staycation，然後話包你食自助餐，或者你將個 dining credit 攞去自助餐咧，其實嗰餐自助餐係非常難食，或者係好冇嘢食，又或者可能佢將嗰個用餐時間縮到好短啊，可能分2輪啊，2個鐘頭咁樣。咁今日呢度係完全冇呢啲情況嘅。咁如果你咁啱都係住東涌嘅嚇，其實呢度附近好多住宅㗎嘛，咁你同區嘅話咧，其實過嚟食飯咧，絕對係食得過。咁但係如果你唔係住附近嘅，你係要揸車搭車嘅話咧，咁我又覺得佢未至於好食到或者抵食到咧，值得你特登過嚟東涌去食呢餐飯。今條片咧就差唔多啦，我而家休息一陣咧，轉頭就去做運動，因為咧呢度嗰個 gym 咧係24小時嘅，我可以一路做啊，做到聽朝 check out 啊，係咁先，拜拜。